靜觀咧，如果照字面咁解，對我嚟講就係靜心咁觀察啦。點樣靜同點樣觀察咧？就靜心咁樣去觀察，靜落嚟啦。初聽靜觀以為淨係靜靜坐喺度嘅啫，有啲咩做啊？咁原來唔係喎，靜觀係包含咗好多嘢嘅喎。可能係靜觀飲食啦，你靜靜地觀察下自己飲食嗰陣，我係感受到啲味覺係點啊，嗅覺啊、觸覺啊，佢聞起上嚟係點啊，咁樣好多嘅，好好玩嘅。當你靜心起上嚟嘅時候，發覺你感受會大咗好多，令到自己可能安安靜靜休息下咁樣咯。咁同埋係當你有煩惱嘅時候，你會可以靜心咁樣去觀察下自己內在嘅情緒同埋狀態啦。咁靜落嚟就可以幫助自己個心減少一啲煩擾啊，或者啲好猛啊嘅心情。跟住同埋靜觀有一樣嘢係成日都同我哋講話要接納，因為有陣時自己都可能會面對一啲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啊、性啊嗰啲，都會有一啲情緒喺度。但係當學識咗，其實咩都要接納啊，其實係嘅。人冇完美，所有事情都冇完美嘅。咁學識咗接納之後，其實對個情緒上會好好多。咁咧，當你停低咗腳步唞一唞，再翻轉頭睇翻個煩惱嘅時候，可能係有另外一個叮咁樣就可能解決到嘅，有諗到方法係啊。同埋咧，靜觀入邊都成日講到嘅當下呢一個字，感受翻當下而家呢一刻應該做啲咩？要點樣樣，而唔好成日都因為鑑於過去嘅一啲可能有啲唔好嘅經歷，會有啲唔好嘅情緒啦，又或者因為嗰一啲嘢對未來有一啲焦慮，都會引起一啲好不安嘅情緒噶嘛。咁其實學識咗靜觀，記得要 focus 翻喺當下，以前嘅同未來嘅，我哋唔係唔諗，但係我哋唔帶情緒，不加批判，同埋多接納。咁樣嚟翻嚟當下，你突然之間覺得睇事情、睇事物、做好多決定都會清晰好多，同埋理性咗好多嘅。就覺得靜觀就係咁樣，即係唔係好會出聲啊，即係唔會好講嘢啊，或者唔會做太多劇烈嘅動作咁樣。靜觀係要安靜嘅嘢，要呼吸嘅嘢。我覺得靜觀係一個即係幫助你放鬆個心情，舒緩下嗰啲壓力嘅方法咯。同埋有陣時會做一啲瑜伽，有啲狗式啊、山式啊、石式、貓式。伸展咗嘅時候，個身體有冇咩感覺㗎？有啲覺得緊咯。有時覺得緊，留意到身體緊係咪？仲有冇啊？做得好慢。咁做得慢嘅時候，有冇留意到多啲身體感？有。同埋會有呼吸，即係你意思係咪專注呼吸？即係好似有一次啦，我就嚟考試啦，我好緊張啦。之後咧，我就用個靜觀啦。之後咧，我就靜咗落嚟嘅時候咧，繼續溫書啦。結果效率咧就高咗好多。用靜觀嘅意思即係你點樣做啊？我會即係多啲呼吸咁樣，同埋可能睇下即係食下啲嘢，品嚐下啲嗰啲味道去放鬆下咯。我自己最大嘅幫助咧，就係真係瞓覺到。咁而家咧，我一失眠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諗起我識靜觀喎。咁不如我就攤平個人，開始深呼吸，感受一下可能我身體各部分嘅感覺啦。跟住慢慢地咧，係會有種睡意，而且係成個人係放鬆晒嘅。咁係對瞓覺係其實幾有幫助嘅。靜觀學咗靜觀之後咧，自己如果真係可以靜靜地坐落嚟感受下嗰個
環境啊，感受下當下嘅時候咧，係會令到自己真係靜咗落嚟啦。冷靜啲嘅真係會。我未學正觀之前咧，就成日都發脾氣啦，之後即係粗小事就發脾氣，之後我自己都唔會察覺到。但係學咗正觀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察覺到自己成日都發脾氣啦。之後我就咧同媽媽傾下點可以令到我少啲發脾氣，冇咁多打罵、鬧阿媽。少咗話嘛，有冇啊？停呼林啊！係有試過停呼林，停呼林之後，咁你哋會點樣㗎？會心情回復翻正常，減輕到個情緒嘅波動咁做佢唔應該做個崗位裏邊做嘅嘢，用靜觀呼吸咁樣，一呼一吸咁樣調節翻自己咯。咁做完嗰下之後，你覺得好啲咯，邊方面好啲？即係個情緒唔會咁。個心會平靜啲，會感受到周圍一啲事物會唔同啲咯，即係唔會再諗埋好掹整啊，好唔開心啊，而你用靜觀可能呼吸啊，細味食物啊，咁會有另一番感受咯，唔會覺得又是嚟掹陣啊咁樣樣咯。有一次咧，姑娘俾一個練習就係我哋幾個家長一齊喺度，跟住咧大家講一啲好激心嘅事，聽完之後我就會同佢分析翻呢件事啦。跟住做完之後咧，姑娘就話啦：其實你哋有冇諗過自己都可以充當呢一個第三者嘅角色㗎？啊係喎，其實突然之間就會覺得，咦係喎，原來當我唔係當事人嘅時候，我個情緒會冇咁激動，我睇嘢好似清晰啲。我做決定可能會理性好多嘅喎。係啊，而且阿 Wing Wing 姑娘曾經有教過我一個方法，就係每日都將一啲欣賞自己嘅小事都好啦，可以寫喺本簿度。咁咧我覺得好好啊，因為咧你會儲起咗好多正能量啊，同埋有陣時會可以寫埋咧你對嗰個人嘅感恩嘅心，即係可能我老公今日為咗我咧幫我手照顧我個小朋友喎，咁好感恩，佢真係對我好好啊！咁呢啲你寫咗落去咧，成本簿就儲咗好多正能量啦。咁我有陣時咧每日做翻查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老公其實都好好喎，同埋即係會覺得咦，其實我都係一個唔錯嘅人嚟個噃。咁所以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。多謝 Wing Wing 姑娘。我諗親子關係上係好咗嘅，因為對佢嘅包容度同埋寬宏量都大咗嘅。咁其實講真，佢而家小學到高小啦，真係開始係一個反叛時期。咁學完靜觀之後，我都更加有同理心，體諒到佢可能身體嘅變化影響到佢嘅情緒。咁我都會對佢接納度大咗啦。即係如果有衝突，即係可能。佢做唔到應該要做嘅嘢啦，譬如好似要做功課啦，咁你又做得耐啊，做得慢啊，咁鬧咗佢幾句都會敏嘅。咁但係有靜觀嘅想法嘅時候咧，可能就會沉靜落嚟啦，即係坐喺度深呼吸，然之後咧話俾自己聽要冷靜啲啦，唔好咁嬲啊，咁敏啊，咁係有幫助嘅。我哋有一個好得意嘅 terms 叫做 DOT B。DOT B 咧就係 DOT 係停一停，跟住咧 B 就係 breathe。咁我記得呼吸啦，個靜觀呼吸會令到我哋個情緒平穩翻。咁我哋做咗呢個 DOT B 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呼一呼吸，望一望佢。其實所有鬧佢或者唔開心嘅情緒，都係基於對佢嘅愛，先至會咁緊張。先至會有激動嘅情緒，但係初心都係源自於愛噶嘛，咁會諗翻起個初心，跟住突然之間個包容度就大咗好多噶啦。咁我覺得靜觀呢一樣係其中一樣帶俾我哋親子和諧嘅一個方法啊，橋梁咯。好衝動嗰於一下咯，冷靜翻落嚟嘅時候又
又諗翻下對方點解會慢啊，唔想做啊，即係唔好淨係諗自己咯，因為觀察下對方，諗下對方，咁就會舒緩咗嗰種敏感啊同情緒咯。準備衝突嘅時候，咁我都會睇翻佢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學靜觀？我停一停5分鐘、10分鐘先。咁我哋直情咧係會用個電話 set 個 alarm，跟住咧就係譬如話 set 10分鐘，咁我哋就會大家互相唔理大家一陣，跟住咧就大家叫做我話提醒翻大家各自做翻個靜觀呼吸先。跟住喺我哋靜止嘅時候，我會提醒翻自己，我又試下做翻個第三者嘅角色去。如果頭先發生呢件事，準備衝突嘅時候，其實應該點做先係最好呢？跟住諗翻起呢一件事嘅時候，到完成咗啦，就會記得我哋一切所有嘢都係源自於愛嘅啫。咁我就會攬一攬佢，跟住咧就同佢講翻，其實頭先件事咧應該點樣樣？我哋放低我哋嘅情緒，唔好爭拗啦，我哋繼續處理翻件事啦。和諧咗嘅。以往我發脾氣啦，即係佢哋做咗啲嘢激嬲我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嬲噶嘛，咁就會有情緒咁樣責罵佢啦。而家咧，你可能即係唔會即刻剎到車嘅，不過就話可以即刻，鬧完之後發覺，我啱啱係好似嬲多咗喎，有帶咗情緒喎，咁我即刻抽離翻事情嘅。但係就係話你個責罵係唔會帶有情緒咯。咁係好好多嘅，對於親子關係，因為你唔會講一啲傷害佢哋心靈嘅説話啦，淨係針對行為，又唔係針對佢個人啦，咁係好好多。你有冇發現啊？呢個媽媽有冇咩唔同啊？有啊，佢少鬧咗我咯，同埋佢温柔咗咯。咁你快啲一上媽媽鬧媽媽先咧。好啦，耶！比較明顯嘅就係睡眠啦，因為我以前睡眠瞓覺就唔係咁好嘅，咁我覺得咧，即係我識得咗呢個靜觀嘅練習之後啦，就識得放鬆自己啦，咁冇咁焦慮。咁就識得即係活在當下，學識調節自己嘅情緒咯。認識咗靜觀之後，我會覺得我自己嘅脾氣係有改善嘅。以前嘅我啲脾氣就真係話嚟就嚟，係好難收嘅。但係而家咧，好多時都會深呼吸，同自己講係咪需要發脾氣處理呢件事呢？會唔會有另一種方法可以處理到呢？即係我會俾時間自己思考下先，係啦。至於有時即係依家屋企就功課咧係會比較專注啲啦，同埋即係發脾氣，我覺得係發脾氣少咗嘅，係咪啊？於於，咁你留意到自己想發脾氣嗰時，你會點做啊？深呼吸。深呼吸就呼吸空間練習係咪啊？係啊！依家比較聽話啦，覺得佢咁親子關係都比較良好咯，比起以前。